家庭嘅一種歸屬感同埋和諧喺入邊。家庭係好似一個避風港啦，即係我係中意個家庭熱鬧啲，想要有4個細路仔。好嘅嘢啦，唔好嘅嘢啦，互相分享到，同埋當成係自己嘅事。如果我哋有咩事發生，大家會互相 support 啦。我對於嗰個浪漫婚姻想像同男仔嗰陣會明顯啲嘅，因為你好明顯見到一條咁嘅路。對於家庭嘅觀念，我自己都比較重。喺我角度咧，結咗婚先叫家庭。作為爹哋嘅角度咧，結婚還是唔結婚，佢自己開心就得㗎啦。佢如果有啲乜嘢事，我可以為佢去説話，可以幫佢做一啲決定。你 name 唔到我哋呢個 relationship 係啲乜嘢，變咗我哋係唔存在喺啲服務裏邊啊。祝福啦、承認啦、同埋保護啦，其實成個社會話俾你聽，你冇資格 allow 我哋做呢啲嘢，但係未真正嘅 accept 我哋個關係咯。我咧就反為係真係諗緊保障方面嘅嘢嘅。例如有啲咩保障？即係我哋呢啲異性戀嘅 couple privilege 多，冇諗過自己係冇啲乜嘢咯。如果我真係 touch 走咗，我都希望可以保障翻佢日後嘅生活咯。即係我仲要去問佢屋企人，我可唔可以擁有佢嘅骨灰？法庭係唔承認呢個婚姻啦。結完婚之後咧，你係唔可以離婚嘅。對於 trans 嘅朋友嚟講，喺佢計劃人生嘅時候，佢唔需要話你咪 transition 先，然之後先可以結婚。如果有得留喺佢自己熟悉嘅地方，當然係好啦。如果冇，我哋就可能移民咯。其實我問好多直人咧，佢哋都唔知自己結咗婚之後係 entitled 咗幾多嘅權利㗎。婚姻註冊嘅制度咧，你做一件事就包晒所有嘢，逐個 item 拆開去做都係要錢㗎嘛。而家就係官司一路打落去，其實係無了期嘅，一刀切咁樣簡單啲一樣啦，咁樣咪搞掂咯。俾翻佢哋係佢哋應得嘅咯，即係人類文明係應該咁樣嘅咯。好歡迎都同性別性傾向嘅朋友係一齊加婚姻嘅例子嘅，佢唔係一定好嘢，但係你有權去感受啲唔好嘅嘢。結婚率越嚟越低，離婚率越嚟越高，咁嘅情況底下，會有一班人想去結婚，其實係對婚姻制度嘅一個肯定嚟嘅。而家我哋冇呢個機制，就帶埋我啲親朋戚友就飛晒去外國嗰度做呢件事。如果有嘅話，係留喺香港消費喎。一男一女先可以組織家庭，好過時啊成件事。咁可能我想有一個互相支持嘅嗰個氛圍，唔係淨係一男一女，我可能係有一個 community support 嘅。婚姻制度未必滿足到呢啲需求。我哋嘅成長個教育上有冇話到俾我哋聽？原來我喺結婚呢個模式以外，都仲有其他 option 嘅咁樣。無論係乜嘢性傾向嘅人都好，唔好停止去揾其他嘅可能咯。